明星三缺一，接下落嚟咧就會有3個故仔，中間入面有一個咧係假嘅。我同 ERROR 嘅肥仔係親戚，點解會咁講咧？就係、因為身形。第一身形啦，第二就係、除咗眼鏡，整翻個頭咧係幾似阿肥仔嘅。真係有啲似喎，你唔講唔過。咁嗰時我做老林噶嘛，咁其實古天樂請我食飯嘅，咁佢就喺個飯盒嗰度拎咗一個飯盒出嚟，你識唔識啊？咁樣點解咧？你同阿古老闆去拍戲嘅時候咧，你唔順便拗下佢嘅？古老闆係有幫我哋講完賣廣告啊！而家你如果留意佢最新嘅廣告咧，佢最尾嗰句講完咁樣㗎，真㗎！你好似即係笑都係有睇過啦，係嘛？咁我有一次喺 fashion show 度咧，就化一個國際嘅名模，着得好比較性感啲咁樣，佢就已經咁樣。跟住之後我就有少少尷尬啦，我就望下會唔會有啲女同事幫我手咧？好彩冇。我就問一問佢啦，咁佢既然咁專業啦，我都好專業嘅咧，我就溫暖翻我雙手，跟住我就嚟啦咁樣，我就幫佢做咗一個 body massage 咁樣啦。哇！係做化妝嘅啫喎。講完。